喂，有冇諗過呢個腦可能呃緊你喎？我哋今日要猜仔嘅就係法國大哲學家沙特拋出嚟嘅一個行動彈，就係當你以為自己喺腦裏面睇到一幅圖嘅時候，其實嗰度根本就冇圖。哇，係咪一聽就覺得個腦有啲打結？唔使驚，跟住我哋一齊係一場思想大冒險啦！好，即刻嚟個小實驗，唔使喐，淨係用你個腦就得。嚟，合埋你嘅對眼，唔准偷睇啊！諗下你屋企嗰位主子，你隻貓或者你隻狗都得。諗到未？你睇到啲咩呢？係咪見到佢個衰樣？佢係咪又用嗰種愚蠢嘅凌虐下嘅眼神望住你呢？呢個畫面係咪好似一張相咁，靜靜咁浮喺你個腦海之中呢？你肯定？好，要解開係呢個謎啦，沙特就好醒啦。佢話我哋可唔可以直接鑽入個腦度研究？嗰度太黑噶啦。不如咁，我哋由一件實實在在睇得到摸得見嘅嘢開始，例如一幅肖像畫。為咗方便說明，我哋就當畫入面嗰個人叫志明啦。呢，沙特就話要構成任何影相，就好似做一味餸咁，一定要有兩樣基本材料。第一樣佢叫 material， 即係物質。你可以當佢係黑嘢啊，好似畫布啊、油彩啊、墨水啊呢啲物理上存在嘅嘢。而第二樣呢，就叫 savoir， 即係知識。呢個就係你嘅軟件啊，儲存喺你嘅腦裏面所有關於志明嘅記憶同埋認識。你試下諗下，如果係一幅超寫實、detail 到連毛孔都畫埋出嚟嘅志明肖像畫，咁佢嘅 material 只係啲油彩同筆觸，可以話係豐富到爆抌。啲細節多到一個點，根本唔識點用你個腦。幅畫截圖係將志明呢個人塞入你對眼度。呢個時候啊，你個 savoir 基本上可以攤開到收息。你見到志明呢個過程，沙特俾咗個好勁嘅名佢，叫做 conscious imagination， 意上意思，聽落好似好深奧，但係其實重點一得兩個字：行為。你並唔係被動咁收收整資訊意識，而係你嘅意識就好似一個導演咁，主動指住眼前呢堆顏料，然後大加一句 action， 由而家開始你就係志明。所以呢個係一個主動嘅創作過程嚟㗎。好，遊戲時間到。如果我哋將幅畫嘅 material 越湊越少，將個畫家變到越嚟越難，畫低越嚟越 hea，又會發生咩事啦？一齊嚟睇下呢個知名退畫三部曲。第一步，豪華版志明，舊式頭先講口服超寫實靚仔肖像畫，硬件頂配，馬鐵滿線，清晰度 4K， 冇得彈。第二部 Q 版志明，而家變咗幅漫畫，好多細節冇晒，得返幾條簡單嘅線條。呢個時候，馬鐵呢個現象唔夠勁啦，咁點算呢？就要靠你個腦嘅 savoir 軟件開 turbo，瘋狂腦補，填翻啲空白位，你先會話哦，呢個科齊人畫緊志明喎。哇，嚟到第三步 IQ 題版志明，玩到咁大，畫都冇埋，得三樣嘢：一頂帽、一副眼鏡、一支煙斗。呢個 material 可以話係窮到得返1%，但如果志明嘅招牌造型就係咁，你個腦嘅 savoir 就會全面接管，好似切 lego 咁，將呢三溝嘢喺你腦裏面切翻個志明出嚟。呢個由豪華盛宴退化到得還幾粒花生米嘅過程，沙提都俾咗個好 high class 嘅名，叫做 poverty essential， 即係根本性嘅貧乏。意思就係話，當我哋由睇實物慢慢走向純粹想象嘅時候，個物質痕，尤其 material 就會越嚟越重，直至歸零。記錄嚟啦，我哋將二個邏輯推到極致。當你合埋眼喺腦裏面想象志明，請問你幅圖嘅 material 喺邊？你摸唔摸到佢？聞唔聞到佢？答案係冇。係一個大寫嘅0，咁佢到底係咩嚟㗎？
喺20世紀初，有班心理學家死都唔信蛇，佢哋覺得腦入面幅圖只不過係一張好暗、好萌嘅相啫。為咗證明呢點啦，佢哋做咗啲今日睇翻覺得好膠嘅實驗，例如叫個受試者作定定，望住個 mon， 跟住叫佢想象一隻生膠螺，然後佢哋就喺後面偷偷地用投影機射一道極度違和嘅黃光上去。結果點？好多人真係分唔出，究竟是自己諗到比黃色，定是真係有黃色？據云沙蒂聽到呢啲試驗之後，佢嘅反應係反咗張台，然後指住個天大加呀一句荒謬。點解荒謬？因為呢班科學嘅由一開始就問錯問題啦。沙蒂話想象出嚟嘅影像同你用對眼睇到嘅感知，基本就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生物。一個係你主動做尖，一個係你攤喺度俾人慢摸。將佢哋嘅強度攞嚟比較，就好似問一個叉燒包有幾菠蘿包一樣，完全係九唔搭八，風馬牛不相響。OK， 既然腦入面附圖唔係一張暗啲嘅相，咁沙蒂你話事啦，到底係乜東東嚟？我哋嘅腦究竟係點樣可以無中生有變張圖出嚟㗎？嚟到最後一個關鍵詞啦。Analog 類比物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替身或者臨記。喺幅畫度 ，analog 就係嗰堆油菜。當一個演員模仿緊知名嘅時候 ，analog 就係個演員嘅身體。咁喺你個腦裏邊呢，個 analog 就係一啲純粹嘅無名無姓嘅生理內容，可以話係一號薛旦拉嘅精神研討。所以成個魔化嘅過程係咁嘅。第一步，你嘅意識召喚咗一號精神連圖 analogon 出嚟。第二步，你關於你隻貓嘅實話，即係你對佢嘅所有記憶、認識同埋愛，會好似鬼上身咁，哇一聲就 take over 咗呢個連圖。第三步 ，boom， 影像誕生，你就睇到你隻貓啦。唔係用對眼扯，而係用你成個意識去演出緊你隻貓。然後個替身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呢？就係佢非常之唔專業。你嘅意識一拗 cut，佢就即刻收工，收拾得無影無蹤，連飯盒都唔識攞。你諗下，幅畫你唔睇，佢仲喺幅牆上面，但你耳腦入邊嘅影像，只要你分一分心，佢就即刻灰飛煙滅，完全冇底片或者存檔會留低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我哋終於可以將所有線索齊埋一次，揭開沙蒂想話俾我哋知嘅嗰個最終極、最顛覆嘅真相。搞咗咁耐，其實就係為咗呢句話：你腦入面嘅影像，並唔係一件好似相、好似檔案咁嘅物件，而係一個由你嘅意識每分每秒都喺度主動執行緊嘅行為。所以話，想象力根本就係一個動詞，唔係一個名詞。你唔係擁有一個影像，你係做出一個影像。諗到呢度，個腦係咪覺得有啲嗨嗨地？好，我留翻條終極問題俾大家。如果連最基本嘅諗下嘢都係一種主動嘅行為，而唔係一張靜態嘅相，咁我哋平時嘅記憶，前一晚發嗰個光怪陸離嘅夢，甚至我哋對將來嘅所有憧憬，呢啲全部都唔係畫面，而係你哋意識喺度做緊嘅一套戲。咁你究竟是邊個？而你又做咗啲乜嘢出嚟？